呢度咧就到咗深圳嘅大運中心站裏邊嘅一個大運天地嘅商場。呢個商場咧都好大嘅，同埋咧佢係糅合咗大自然同埋商場二合為一，所以咧係好特別嘅。我哋再繼續去睇下先。啊！呢度係賣嘢嘅，睇下啲嘢都幾得意喎，好多精品喎。呢度有湖景添喎，好靚㗎喎。終於都到咗呢個投碑公園啦，呢個係兒童公園嚟嘅，小型瀑布。你睇呢度幾寫意，咁好天，個瀑布又靚，雖然咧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好正喎。你睇下，哇！你睇下小朋友喺度游水啊！呢條步道真係幾靚㗎噃，我哋行下先。哇！呢度啲樹好靚啊，唔同色㗎，你睇下。你睇下呢度幾靚。呢個公園差唔多成個公園呢，淨係得我哋5個人獨佔呢一個公園，享受呢個美麗嘅風景。深圳之眼。